首先多謝造型師 Herman 啦，因為真係好多套衫，因為今次係第一次拍 MV 有咁多套造型，同埋全部都係我自己好中意，所以好多謝佢，同埋好多謝成個 team。呢一首歌比起十字路口嗰一首歌係多咗好多感情嘅變化，同埋佢係嗰個起承轉合係更加嘅明顯。咁所以其實舒老闆都喺呢方面幫咗我好多，就係由一開頭嘅比較可能有少少自責，有少少自己問自己一啲問題嗰啲自言自語嘅 feel，到後面真係好似向個天講，向嗰個男仔講，佢有好多層次，佢都有去教我點樣去做。咁所以呢一首歌對我嚟講係難度更加大，但係同時都覺得係學到好多嘢。Windy 感覺上想行入去，但係你唔敢擰埋個身過去，想行入去。MV 而家都係比較多比較傷感啊，或者係感情類型多啲嘅嘢，咁所以就係比較靜態啲，冇咁多動作嘅。都希望大家可以從嗰個鏡頭嘅語言同埋喺我嘅情緒入邊嗰個表情可以 feel 到我想表達嘅嘢。阿 Windy 就會覺得自己唔夠好啊，佢覺得自己未係最好嗰個，成日都懷疑自己啦，到底我係咪適合愛人哋啦，或者我係咪適合被愛啦？咁呢一個係今次成個 MV 想講嘅一件事。通常喺現實嘅世界咧，同埋現實嘅畫面咧，係冇同男主角有任何嘅接觸，而喺虛幻世界咧，佢亦都唔夠膽去行出嗰一步。我嘅新歌《無疾而終》已經喺各大嘅平台上架啦，大家快啲去聽，快啲去睇啦！